OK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峰啊，大佬。今日見到我要玩呢個賽車遊戲，就知道我要玩呢啲賽車 game 啦。因為我哋好耐都冇拍嗰啲賽車 game 啦，所以今次我哋揾咗呢本叫狂飄白啊，好熟面口唔係大家，因為好出名嘅呢個，我都曾經玩過。我哋搞咗幾年都冇玩賽車，我哋而家翻嚟呢個汽車王朝啊！然後我諗下先。我哋要試玩一下，我哋試玩完之後就會入去正式場㗎啦。今次試埋今次我估啊，斷估冇豆腐，係咩？就快啲金幣先 ，OK 食埋啖有準備爆倉。之後仲可以漂移啊！剎車一路剎車同埋轉彎一齊同時撳住嘅話就可以啦。等我轉彎先再先。做咩啊？嚇幾咁型仔？食。再漂移！冇啊 ！Oh my god！ 我咁都唔撞爛 ？What is this？ 唔使嘅，我仲可以有機會嘅。我仲有機會，唔使驚，唔好灰心啊！都話咗佢啦，快啲！咦？佢唔似試玩咁樣剎車可以加嗰啲氮氣喎。不過呢，最經典嗰個操作呢，就係呢。你部電話咧要咁樣打斜咁樣嘅 ，Oh my god！ 唔緊要，即係最經典嗰個操控嗰啲轉彎咧，因為啲轉彎就要打斜轉咯。唔好講啦，我就嚟去到終點啦。快啲啦！撞爆個電燈柱，快啲先！哎呀唔好啊！你行景行完，我想快啲玩正式啊，大佬！喂，睇下，嗰啲問題啫，唔使理嗰啲問題。我要快啲嚟啊！唔得啦，我心急死啦，玩到好耐啦，已經。唔可以咁樣幾個，我剩翻好少時間可以打機啊，大佬啊！撞爆你先，死開！熟沙。